Hello，今日咧我哋諗住出發去一個 road trip，咁其實係一個短 trip 嚟嘅啫。我哋諗住去3日2夜，咁其實就係諗住去澳洲嘅首都 Canberra。咁其實喺幾年前咧，我哋喺墨爾本去 Sydney 嘅時候坐過一架灰狗嘅巴士啦。咁嗰陣時咧架車有經過 Canberra 嘅，咁我哋就落去踩一踩過啦。咁實質上呢個地方咧，我哋係冇去過嘅。咁再加上咧，本身 Canberra 係澳洲嘅首都啦，咁我覺得都應該要去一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個3日2夜嘅短 trip 啦。咁由墨爾本出發去 Canberra 咧，大概係7個鐘頭嘅路程。咁我哋通常中間都會停下休息下啦，食下飯啦。咁所以我哋係預鬆咗嘅。咁而家咧係朝頭早9點半啦，咁我哋就差唔多準備執好啲嘢就出發㗎啦。到咗夏天咧，我屋企門口嘅呢一個辣杜鵑就開得好靚嘅。呢個係我瞓覺要夾嘅，因為我條腰整親。橋咧就係由 Victoria 去到 New South Wales。我係揸咗3個鐘頭車嚟到 Albury 呢個小鎮嗰度，而家揾晏晝飯食。我啱啱見到有間壽司鋪，我睇下有冇壽司卷賣先。而家距離 Canberra 仲有大概2個鐘頭左右嘅車程，我哋而家喺其中一個景點嗰度休息下先。呢個最出名嘅景點就係呢隻狗，佢守住一個飯盒，一個便當盒。今日嘅天氣係超熱咯，頭先呢係41度咯，而家都係40度。所以我想講喺架車入邊嘅時候勁熱，尤其是我哋頭先泊低咗架車喺 Albury 嗰度食 lunch 嘅時候呢，架車係烈日當空之後曬咗1個鐘呢，跟住佢真係好熱。我哋後尾開冷氣呢，佢唔夠凍啦，仲突然之間好似出咗暖風咁樣啦。所以呢個天氣出去我真係覺得好辛苦。我睇翻天文台嘅 app 咧，起碼要到夜晚7點咧，佢先會降1度去到39度，而家都仲係40度。呢啲 lockbox， 跟住咧入密碼，然之後就可以攞到房鎖匙。我今晚住呢附近，而家咧我哋去攞翻架車，然之後泊落停車場同埋上去攞房先。其實唔好睇個天咁光，已經8點鐘啦，係夜晚8點。今次租呢個係屋嚟嘅，有2間房，有個露台。睡房呢間房係2張單人床，
跟住可以出去個露台。另一間主人房咧係有埋沖涼嘅。